畫完之後呢，你將佢 scan 佢放落電腦，咁呢個藍色會唔見咗嘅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。今日想講嘅係你高中用藍色鉛筆啊！好，買咗呢個呢卡達出品嘅 Sketcher， 就係一個起稿專用嘅藍色木顏色筆啊！咁呢就買咗50幾蚊，有2支20幾蚊一支。就咁睇呢，就係一個藍色嘅木顏色筆啦。咁但係實際上呢，佢係起稿專用嘅，嗱就都幾靚仔。咁就瑞士做嘅。咁啊20幾蚊支啦，後邊咧有個擦膠 ，OK， 咁就而家試下先嚇，睇下得唔得？好，咁就正常使用啦。咁咧就好腍身嘅呢隻鉛筆，我用落去感覺就好圓嘅，就有啲似如果你掃描筆嚟計，咪似4B 5B 咁圓嘅。好腍身，咁後邊擦膠就可以擦翻嗰個顏色啦。咁我 OK 大力都80%擦得甩啦。好，咁我試一試嚟用下先。OK， 講翻呢個其實我哋做乜嘢咧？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嗰啲動漫嘅草稿咧，嗰啲咧咪即係用啲藍色筆嘅，即係我睇宮崎駿嗰啲草稿都係㗎，用啲藍色筆起個稿咁樣嘅。咁我成日都唔知嗰支筆係咩，我以為佢好想用支。咁我唔知係咪依支嚇。咁依支筆咧嘅重點就係話你照起稿，起完稿上邊再畫畫啦。咁多數動漫可能佢哋傳統用墨水去畫啦。畫完之後咧，你將佢 scan 佢放落電腦，咁咧個藍色會唔見咗嘅，即係個底稿會唔見咗，淨係呈現翻嗰條墨水嘅顏色同線條，咁我覺得都幾方便喎。咁樣當然啦，而家好多人都直頭係利用個 iPad 畫畫，咁你加2個 layer， 咁你一個起稿 layer， 然後個 layer 唔見咗，或者係嗰個透明度你減到0，咁咪即係等於唔見咗，一樣有呢個原因啦。咁就我畫隻 Spice and Family 嘅嗰個女女 Anya 出嚟先。咁就唔好意思啦，真係我畫啲動漫其實好肉酸嘅，咁但係即係試下睇下得唔得？咁啊畫個感覺都舒服嘅嚇，咁但係佢都係傾向淺色係嘅，其實支筆。咁我唔係太大力啦，跟住我想試下佢真係會唔會唔見咗個底咧？我個後底咧我就排啲線咁，一陣間 scan 嗰時睇下會唔會仲見到。好。跟住咧，我用一支係吳竹出品嘅一個墨水筆嚟嘅，其實裏邊有墨汁嘅一支筆啦。咁我嚟畫動漫又好，我嚟勾線都好用。之前我介紹過㗎啦。咁就照喺上邊畫，就冇擦嗰個底稿嘅，照強行加上去。咁因為佢話個說明書話可以咁做。好，勾完之後咧，我擺落電腦 scan 啦。好嗱，90% 嘅藍色係唔見咗嘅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咁但係我發覺左上角都仲有啲線喺度嘅，咁我唔知係咪自己唔識用啦。咁跟住我改咗佢save as 呢個黑白嘅稿咧，我都仲見到有啲線。咁唔知係咪我唔識用啦，定係乜嘢啦？我想 scan， 可能你嗰個 scan 嗰度要調校下，好嘛？咁我就都見到有底喎，咁但係我覺得都我唔識講啊，可能我試下用啦，可能如果有朋友專業嘅漫畫家有用過呢支筆，好唔好用咧？喺下邊度留言講翻俾我聽下，我就見到仲有藍色喺度啦。OK， 希望大家中意次嘅開箱，有咩想講請下邊留言，sorry 盡量答 ，enjoy 啊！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書 .com 畫材店邊啲片 .com， 拜拜。